你咁嘢，你好，我是 CC， 邀请你加入小妹微信。屌，有边啲有啲咁嘅 message 嘅大哥？屌，成日收到啊呢啲，系咩？系啊，成日收到啊，话咩咩真人妻啊嘛，屌啦，我成日 send message， 啲黐捻线，系咪回佢咯？咦，我屋企都有个真人妻，okay， 我冇啊，收尾啊你。啊，咁样，嗯，所以真系啊，好好地做嘢，系嘛？嗯，最低限度啦。好好地做嘢，你睇下。最低限度。好好地做嘢，嗯，真系系咪真系写真系写几个字系真系咁难呢？哇，特刀啊 ！Hello Hong Kong， 你好香港。我一见到就即刻 send 俾你，即系咧，我因为唔知系咪咧，以前做开设计咧，你对啲字咧真系好敏感啊。系，即系我已经唔理佢个底色咧，好核突啦。个底色都系都几灵堂 feel 个底色。系系，同埋咧，你我唔系你睇过英文，我唔知点解个 O 字后面要动 L 咁样咧。你好，可爱啊，谂住懒系挥手啊，挥手啊，个手嚟噶。但系问题本身个字体就系抄紧迪士尼啦嘛，呢个英文系有冇搞错啊？只手。唔系，好似有搞错，你正正经经用黑体字得唔得啊？呢啲字，呢啲字实在太，即系我相信现今今时今日，你真系除咗迪士尼可以用之外，你冇可能，冇人会再用呢啲字款啊，大佬。系啊，同埋你睇你你睇你个中文，你好香港。其实咧，如果你喺电脑揾唔到咧，其实正正经经揾人设计啲字都得噶。佢可能分分钟呢个你好香港系阿里卡超自己写添啊！有呢啲字，电脑有呢啲字嘅。同埋咧，你睇下你好香港咧呢四个字咧，我都唔知道我系用紧第三人称啊，定系如果出自你李家超把口，究竟呢件事系第三人称定系第四身？唔系都唔讲呢样嘢啊！你留心啲睇咧，你好香港，你好同香港咧，你好同埋香港咧，两个 size 系唔同嘅。哦，香港两个字大啲嘅。系啊，但又唔大得明显啊嘛。嗯，你一就正正经经大好多，明显简单啲，写得衰啫。啊，喂，简单啲，你简单啲，你不如俾我哋做啊。哇，系啊，咩好多？系啊，啊，话说今日正式通关啦。嗯，其实李家超去咗中东，我今日有睇新闻，跟住咧。新聞報叫中東嗰啲叫中東嗰啲公司嚟香港上市嘛？係啊，咁有一個好搞笑，有一個係即係中東嘅記者咧，女記者咁、就問阿李家超：喂，你講話唱好香港，巴拉巴拉咁樣，淨係講好嘢喎，咁唔使講下負面嘅嘢㗎。跟住咧，李家超喺度失笑，突然間唔識點答，跳咗掣，跳咗掣，係喎，係喎，係咯，你啊真係唔知啊！原来负面嘢都系唱好香港噶嘛？一笪地方唔会嗱，我好相信一笪地方唔会有唔好嘅嘢啦，系咪？而系会冇，而系就算佢问你，你都系要用你嘅智慧去回答噶嘛？系啊，衰得过你而家答唔出，佢答到九唔搭八啫。啊，唔系呢个亦都系我觉得另外系啦，讲起玩我就系硬系我记到一样嘢，关于好好地做嘢啊，关于好好地做嘢，讲翻嗰个问题，就好似而家话要我哋上网睇得多人妻啊、妹妹嗰啲动作电影、啊，哦系啊，我成日睇噶我，唔系睇呢啲睇边啲啊？哎呀，唔系睇睇咩啊？嗰个成龙系十九岁的你啊？嗰个成龙啊？系咯，唔好睇张婉婷啊！睇张婉婷啊！套套 A V 都离不开呢啲题目噶啦，你玩我咩？我惊，我惊，我惊，我睇张婉婷，跟住有 message 话：你好，我是婉婷。我是婉婷。咁就话说咧，有一个叫做简约公屋啦，最近，嗯。一个讨论啊，话要即系将一啲之前嘅一啲嘅隔离型启德啊，唔系启德起，系啦系啦，就话唔系隔嗰个启德嗰个隔离型起青转做青年旅社两样嘢嚟嘅，
两样嘢嚟嘅，即系有两样嘢。哦 ，OK，OK， 哦，系，吓呢个就转做青年旅社啦。咁亦都呢一个今日啊早前日啦，局长咧就话啦，亦都会喺启德嗰度咧就起呢一个简约公屋。嗱，呢个青年宿舍啫。嗯，即系点啊？俾人旅行嘅时候。唔系，即系可能系一啲以前观塘咪有啲咩荷兰宿舍嗰啲咯，可能系即系俾啲年轻人去平租啊咁样嗰啲咯。哦 ，OK， 吓咁样，吓俾少少简约公屋嘅概念大家先，好靓啊，就咁睇设计图啊，就咁睇好靓啦，吓存在唯一缺点我唔知系咩啦，唔紧要啦。诶，但系咧早两日咧就有一班就会冧咯。存在唯一缺点会冧，系咪会冧？唔会啦，嘛？缺点得啫，嗱，缺点得一个啫，会冧。唔稳，诶，唔稳嘅，未必冧，唔稳，未必冧，唔稳嘅咁样，屌你咩？会摇咁啊，估啫，估啫，估啫。喂，你估啫，你估啫，系啊，你估啫，黐线嘅，我啊唔信嘅，啊咁样，我都唔信。咁咧，就有啲启德嘅居民咧，就表示反对，啊，劲喎！企稳喎，佢哋嘅反对嘅理由。启德居民大会反对简约公屋，新移民大控诉啊！个案一，佢又话呢一位叫新移民陈先生啦，啊，佢就话啦，2019年针对内地嘅运动后仍然留喺香港，就是因为咩啊？我相信政府，相信香港故事啊！政府出尔反尔冇诚信，点样吸引人才啊？点样难道系画一个饼，将人才骗过去？言下之意，你觉得你系人才，你系俾政府呃捻咗过去系嘛？定系佢自己一个饼啊？啊，政府承诺一个一个消失，觉得被香港政府骗了。首先我想问下香港故事系个咩嘅故事呢？砥砺前行咯，系嘛？咁但系砥砺前行系一个咩故事呢？一至三千，咪就系 Hello 香港。咁 Hello 香港系咩故事啊？啱啱我就睇到。电视广告净系见到郭富城喺度跳嚟弹嚟弹去啫。哇！呢、這个广告靓到飞天啊！唉，屌你系咪啫？我初头唔系，我初头唔知咩广告嚟嘅，跟住仲不如委托我哋拍啦。吓、啊，跟住啦，嗱，新移民陈先生，嗱，佢咁讲，你觉得佢好似好冇料到啊？系咪？啊，好惨啊！我觉得佢讲个第二个，新移民大控诉个案二。嗱，呢个劲啦，真系人才啦！呢、这个2014年透过优才计划来讲，自称经历过香港所有最黑暗时刻啊，咁样即系三年零八个月都经历过佢，应该经历过最黑暗，黑唔过2019，三年零八所有、啊、所有佢、啊、所有唔、啊、系最系、啊，即系嗰啲咩1874年嗰啲鼠疫佢都经历过，系。咁样吓、啊，因为佢都系讲紧嗰啲嘢啦，佢就搞笑啦，呢、這个就劲啦。上百亿项目由何局长轻易决定，即系何咩言啊？嗰、那个叫我都唔记得佢叫何咩言啦。咁样轻易决定，这是符合香港的法治精神吗？哈，你真系有所不知啊！香港嘅法治精神就系咁啊，系啊，黐线，何局长决定，佢唔系佢做局长，你做乜捻嘢？唔系佢决定。其实唔关法治精神咩事？系啊，喂，即系你谂下，你谂下呢啲优才计划就系咁啊？唔系何局长决定，难道系你余小姐决定？系啦嘛，你决定，就好似我头先喺商场拍嘢嗰个女人咁啊嘛？吓，我落决定之前，我打电话问过你先啊。系啊，吓，下次我嚟拍嘢之前，我打俾你啊，咁样。系啊，下次何局长决定之前打俾你啊，不如你留个电话俾佢啦。根本香港嘅法治精神就系咁噶嘛？系咪黐捻线啊？呢啲优才吓、啊，新加坡比香港有更多优势，拿到更多原本属于香港嘅项目，全因施政拒人于千里之外。啊，呢、這个说法又几新颖、啊，我觉得。喂，呢、這个上面第一个都好笑啊！香港唔系港府朝令夕改，动摇了立足资本法治精神、契约精神。嗰份约有写话唔可以其他地方起楼噶嘛？系咯，系咯。即系更加枉论话系，我之前冇话起，我今日话起得唔得啊？呢、這个关法治精神同契约精神咩事呢？呢件事由何局长决定又有咩问题咧？你如果你呢个新移民优才余小姐好长嘅态度，新移民优才余小姐，如果你头先用呢个法治精神同契约精神同
啊，张婉婷讲可能啱，但系好可惜啊。不，如果你睇得呢笪地唔系爱嚟起简约公屋，起个好靓嘅公园。啊，咁你呢啲咁嘅法治精神啊、契约精神啊，啊又点样搞咧？仲应该会喺度啦，系嘛？系嘛？梗系喺度啦。唔系对对翻先啦，唔该，你有冇床起啊？你唔好话起咩简约公屋啦，你起豪宅，你喺大商场，系契约精神都喺度啦。系做咩？你睇？所以咧，你话即系你谂下，你哋阿陈茂波啊、李家超，你哋啲人真系几捻戆鸠。抢人才，抢人才，啲人才就系咁样睇你嘅，原来系啊，吓啲人才系咁样理解你哋噶，系嗯，嗱我就唔系咁谂啦，我都唔系咁谂，我唔系人才，我觉得局长觉得好啱，系啦，我留得喺香港度发展，继续生活，我唔系人才，但我就觉得何局长系做得啱嘅，嗯，间住公务，间住公务有咩问题啊？由头到尾就系你呢一班人才。睇唔撚你香港嘅穷人，嗯，诶，唔系，啲简约公屋都未必系香港嘅穷人住嘅，唔系佢唔系睇，佢话咗系要俾佢哋申请噶嘛，俾佢哋做过渡噶嘛，俾佢哋喺入边住等上楼，就唔使继续住劏房咁恶劣啊嘛，唔系，但系我觉得好搞笑嘅，简约公屋咧系五年之后就拆噶啦，系啊，系啊，咪就系呢五年俾嗰啲人坐入嚟住等上楼咯。嗯，咁系啊嘛，我记得我睇个报道系咁讲嘅。你啱啊，你啱啊，系啊，但系佢难道觉得住咗五年之后就可以将所有嘅人都可以搬晒公屋？系之后嘅事啦。你又难道觉得佢真系五年之后拆咩？唔系咁，如果你谂下，你谂下，按照再起嘅，佢有可能再起嘅地方，系啦，起个批新嘅公屋咁样咯，简约公屋二点零，系啦，咪继续住佢就等咯。咪之后咪喺天水围同嘅布达地咪喺再起简约公屋咯，嗯，系啊，嗱，施政报告系啦，嗱，佢呢度有讲啊，佢话简约公屋俾边啲人啊，就系排咗公屋三年以上嘅人就可以申请啊嘛，咁你已经排咗三年啦，再住多五年，你冇理由排唔到啦啩，嗯，都八年了，就哇。有露台喎、啊，简约公屋都系啊，都几高级噶，系啊，都高级噶、啊，可以同阿余小姐挥手啊，系啊，系、啊，系啊，唔系啊，其实余小姐想食饭都得，其实阿余小姐唔系睇唔起穷人，嗯，只不过系觉得唔系、啊、我纠正你一样嘢，佢叫觉得香港冇法治精神，余小姐，哦、对唔住、啊，新移民优才余小姐，佢唔系睇唔起，佢、啊、只不过唔想穷人住喺隔篱啫。哦，咁啊系，哇，有分别咩？你真系觉得呢两句有啦，有啦，喂，我新呢个仆街啊！新移民优才余小姐会去捐钱俾食物银行咧，可能系咯，或者佢会去做义工咧，派饭俾长者咧，系啊，啲女版明哥你又唔知喎，系可能系明哥接班人，系明哥接。咁对唔住咯，我错咯，系嘛？唔系咯，咁样，唉，所以你谂啊，即系又系真系，所以你即系好好地正正经经做嘢，系、嗯啊、你所谓嘅人才，依家你哋所谓嗰啲嗰啲人才，嗱，屌你咩就系咁样样啊？吓，话你啊，话你香港政府啊，破坏契约精神啊，冇法治啊，嗯、啊，难为我哋呢啲。啊！写你开口埋口俾你指住个鼻话我暴徒，屌老母啫！乜话你像冇啊？话你出黐线啫！系啊，我借翻即刻。当年咧，我讲紧话你啊！当年我都冇，我当年我都冇。啊！但唔怕，呢啲声音好快会唔见噶啦。系咩料啊？啊！急变咩？我屙尿啫嘛，地铁站。唔通我都要屙噶啦？喂，唔通我湿自己条裤啊？系咯，系咯，以前都唔系未见过噶啦，大惊小怪系嘛？啊呢啲屙屎啫嘛，喺便利店系咯，算系咁啦，又话遮头叫做系咪先？咪咯，屌你见到佢唔系啊？你同埋你喂好好啦，你见到佢有攞纸巾抹大佬，同埋咧佢都喺埋一二边啦，咪咯，佢唔喺起码佢唔喺个苹果隔篱啊。
都算几卫生啊，系啦，都算系咁啦，谢主容恩啊，我哋要系咪明咗啊？所以今日仲话通关喎，唉，真系。不过都系我睇新闻报道都系即系冇以前，都唔系同以前嘅盛况都争好远啊，都真系。但系有传话申请呢个回乡卡系大排长龙，同埋你翻上去啊嘛，啲人系啊，walk in系唔受理嘅，你一定要预约登记先可以。系啊，喂，原来咧而家咧喺中国上边咧有个叫做香港味啊，尾巴个味。哦，香港味。哦，香港味。尾巴个味系点解咧？就系咧喺即系中国咧，即系上网咁样，即系喺啲讨论区上面咧，咁有啲人咧就广东省嘅嗰啲人就话觉得咧香港人咧就即系开始侵蚀佢哋嗰啲福利啊，咁样俾嗰啲捞松啊，俾啲捞松更加劲咁样，即系嗰啲兄，即系北方嚟嗰啲兄弟咁样啦。咁样型，咁有人解答佢咧，就话咧，上得去呢个大湾区啊，咁全部都系蓝丝嚟嘅，咁通常咧蓝丝都喺香港嘅生活最底层嘅，咁因为咧，佢话黄丝啊，或者系一啲即系比较知识高级嗰啲咧，都睇唔起大湾区，咁咧去到嘅时候咧，咁即系香港最底层嘅人先去到，咁去到当然会食你嗰啲福利啊嗰啲嘢啦，亦都会自命不凡，因为你喺香港嚟啊嘛。系咪？咁咧，即系嗰啲广州人咧，就开始唔系好中意啲香港人啦。咁就用一个名叫做香港味去形容佢哋，即系香港嘅包尾人先上去。香港味系啊，香港味。咁佢都几得睇得几通透嘅。我其实都我哋伟大族，尤其是个广州人系真系睇嘢系啊，通透啊，通透啲嘅，真系通透啲。通透，我觉得解放军要去一去搞搞佢。搞啲广东人咯，搞啲广州人咯。哦，啊，点可能咁样俾佢哋个分裂国家？唔知道，我都系睇啲网上嗰啲评论，转载中国嗰啲论坛嚟睇到咗。虽然我驳佢唔到，虽然佢讲系事实，虽然我驳佢唔到，虽然佢讲系事实，系咁样。好啦，差唔多啦。咁啊，睇下希望呢一个嚟紧呢一个礼拜，大家都可以好好咁做嘢，正正经经吓。系啊，正正经经。即系你冇捻戇鸠鸠咁做捻埋晒啲无鸠为嘢，其实。同埋，你尊重自己份职业先啦。系啊，系啊，黑社会又系咁。系啊，尊重导演又系咁，特首又系咁，局长又系咁。一啲连优才都系咁，优才计划嘅人才都系咁，新移民优才都系咁，即系正正经经做好自己嘢吓，咁样好。咁啊，汪威尾话我哋讲得好好笑，咁希望你听得开心啦。系啊，我哋系好好笑噶，我哋嘅节目系好好笑啊，多啲听我哋，试下听翻我哋以前嗰啲啊，仲过瘾啦。我推介你听我哋去海洋公园嗰集，系去我哋海洋公园嗰集，几多200几我唔记得啦，唔记得咗。同埋我到依家我都仲好记得，当日我攞呢一个木村拓哉强奸叶刘淑仪嘅呢一个比喻，我真系觉得，屌你乜女性平权嘅一大步啊！话俾你听，我讲你听，我讲你听，好彩我哋当时系讲来生不去海洋公园啫，唔系我今生都唔知去咗几多次垃圾咁样，好啦，咁啊，睇下下个礼拜会唔会有翻啲好消息讲下啦吓。我谂下个礼拜我哋可以应该可能喺节目度宣布读书大状破一亿大关啦，系嘛？7500够未啊？啱啱头先我睇啲 post， 佢啱啱升咗上第二位啦。第二，佢可能借埋给19岁的我呢场次，咁啊，真系有可能。我希望系一人婚礼借啦。啊，未睇喎，睇下有时间去睇先。好难买飞嘅，好难。系，好似得翻50场啊，每日。嚟紧星期日定星期六？嚟紧星期六 ，Viu TV 夜晚播《幻爱》喎。幻爱系啊，幻爱系啊，吓吓，想了解下周冠威导演嘅，就可以睇下呢套戏啦。啊，劲啊，咁样啊，好，咁啊，睇下我哋下个礼拜可唔可以公布到呢个破亿嘅消息啦。
好，下个礼拜再见，拜拜，拜拜。错唔错，几有中南海嘅味道啊！先炒炒先。喂，你炒咩啊？老实啦，千万不能装偷听器。哎，争咁啲嘢。炒咩啊？谭冠，记低佢。系系，我即刻就去买。你就为咗申请居英权入政治部系嘛？使惊嘅，我香港迎接九七啦，只要冇讲过一啲啊对党同埋国家不利嘅说话，冇谂过一啲危害党同埋国家嘅嘢，冇做过一啲与党为敌嘅事情，或者冇睇过一啲啊丑化党同埋国家嘅电影，冇参加过皇后大道东示威游行嘅人呢？大把前途嘅，但若然你有做过而有悔意嘅咧，都可以申请公屋嘅。但你做咗冇悔意、坚持嘅咧，啊，咁啊难搞啦。咁我哋先至会啊，唔俾饭佢食，同埋剥夺佢人权嘅啫。到啦，嘛。